知食乜嘢？今日分享一間我平時經常食嘅糖水鋪俾大家。綠豆沙。外派，但係送埋點單。呢度嘅優點咧就係唔使排隊，想食直接過嚟就得啦。我每次嚟都會點一碗芝麻糊。OK， 下單。佢呢度仲有一個磨芝麻糊嘅嘢，但係佢今日已經磨完啦。睇一碗芝麻糊係咪手工做嘅？你睇呢層皮就知道啦。表面係磨砂質感，不起身濃稠掛根。正。好綿密，好濃稠啊！口佢濃得嚟，佢又唔會流，成嘴都係芝麻嘅香味。我點咗少糖就啱啱好啦。對糖比較敏感嘅人士可以減悶。過嚟打卡老細仲送咗碗芝麻露俾我，試下先。呢個先係以前飲嗰個芝麻糊嘅感覺。佢就比較水啲。呢個係冰㗎，夏天整一杯會好爽。佢呢度嘅蛋炒泥同埋綠豆沙都好正，就係好傳統嗰種糖水。好綿密就煮到起晒沙啲綠豆沙，但我覺得佢嗰個海帶綠豆沙會更加好食。